東莞嗱，你唔好講我之前你講啊，我唔記得㗎啦。我嚟唱 K 啫，獨自去偷歡，夜夜去東莞。香港呢條村呢邊一帶咧都係食蜆呢樣嘢嘅喎，話幾出名下嘅喎。你好似好熟咁，我哋東莞。我聽講嘅啫嘛。呢度叫得三涌村，應該就係同3條涌有關嘅。咁啲蜆就係呢啲地方生長㗎啦。魚米之鄉啊嘛。周圍都係村屋，又偏偏佢一個人喺度開餐廳咁。喂嗱，你淨係望個招牌都有啲歷史嘅啲嚟㗎，已經聽到入邊好似好旺咁啊！通常喺呢啲地方開烏鳩多燒酒佬嘅。3位有喎。喂，真係好似嚟到屋企咁喎！咦喂，食神滔滔嚟個喎！肥滔係幾時過嚟㗎，老闆？哇！喺報紙登過喎。蜆肉飯啊，蔡生都寫過菜欄。即係上邊就住，下邊就做生意咁。一勾二咬做啊！喂，好抵死好多都蒸水瓜啊，陰公，你見過未啊？蜆湯係有㗎，廣眾係咩嚟㗎？包大脆、包大脆啦。哦，有冇房㗎呢度？試過睇睇啊！試嚟睇一睇啊！試去診診先啦。佢真係好有信心。哇！我記得我以前住西華路，我哋屋企未拆嗰陣時又係呢啲地磚。係啊，拆一千，而家又冇呢啲咁嘅地磚。呢度淨係目測睇個咁嘅款都會嚟多幾次啦，實係食飯穩陣嘅地方嚟。喂，唔使點餸啊！啱啱啲人走咗，有好多嘢食。我哋開車半個鐘過嚟嘅，因為好食㗎嘛。一般呢，現在都很多沙，很多沙子，它這個沒有沙子。你唔好睇呢啲家庭作坊細細地，好企理啦。我哋廚房佬最中意睇呢啲，乾乾淨淨幾企理啊！你又唔會有異味喎。阿姨啊，陣間我哋整嗰個蜆肉餅。安利哥未開始食，已經周圍同人哋去安利啦。仔仔，下次翻嚟我帶你哋去食啊，仔仔。呢碟乜嘢一上嚟嗰陣時香撚到啊，好好食，忍唔住又要整多嚿。好精神，陳皮、葱，哇！嗰啲蜆肉真係正。啱啱睇住佢搞咯，打兩隻雞蛋落去就咁簡單。幾好心機，煎到幾薄，但係佢薄得嚟，佢係脆喎，好純粹嘅蜆肉味，一啲都唔腥啊！啲蜆靚，同上次我哋去食石灘嗰個啊，芋頭蜆餅啊嗰個又係好食，呢個冇芋頭，仲純粹嘅味。喂，呢下精神啊，偉倫，嚟啊喂！哇！又係精彩喎！點解咁好食嘅咧？今日我生日啊，有條肉絲喺樹你睇唔睇到？唔怪得知我就係食到除咗蜆味啦，佢有一種淡淡地嘅豬油香啊！老細，可唔可以俾多碗葱花嚟啊？個飯要多葱先好食啊！粗一波，嗰啲餡就好嗰啲鹹味味，食幾多皮做幾多？即刻煲啊！係啊！咁啊樣樣都新鮮整嘅，睇住佢整啊！嗱，我哋一叫個蜆餅，個阿姨先去打雞蛋，即刻燒鑊去煎啊！即刻滾個湯，佢連呢啲蜆湯咧都係精神，即做佢唔係整定喺度啊嘛，同埋有啲道理嘅佢，將幾樣甜嘅嘢夾埋一齊，水瓜係包甜嘅，咁啊呢啲芋殼啦嗱，而家好多後生仔唔知咩叫芋殼啊，種芋頭上面嗰條梗嗰條葉啊，有乾嘅有新鮮啊，呢啲係新鮮嘅。飲呢個湯咧有個關鍵嚇，千祈唔好咁樣滗面頭，蜆肉係沉底嘅，因為。甜啊甜喎，胡椒重有啲，冚晒啲味。哇！咁快冇晒㗎，安利哥。我想整多碟蜆肉餅啊！你唔係有嘅咩？想加菜食啊，好食啊呢個。哇！啱出爐仲酥化，有啲表皮，香到離晒譜。係好香，正啊正啊！真係我都話，如果有呢個同
我仔落俾我揀，我真係揀呢個。考考佢個廚房喎，整個絲瓜洋葱炒雞雜，好嘛？好唔好啊？得唔得啊？可以㗎。有冇信心啊？點解要點呢個考下佢師傅咧？絲瓜同水瓜一樣，好容易出水嘅。仲要佢落咁多洋葱，我成日覺得佢會射芡射到飛起嘅，佢又冇，又拗得好緊喎佢個芡。有我老豆炒嘅味喎，我老豆炒呢啲好鳩叻嘅，佢喺屋企成日炒呢啲餸啊，絲瓜炒雞雜啊，炒鵝腸啊，就算炒牛肉啊，我老豆炒真都唔會射芡嘅，唔出水嘅。絲瓜咧，佢一熟咗咧，佢好似自然會入邊啲水分就會即係做咗水分分泌出嚟嘅。咁你就算攞生粉打咗個芡啦，咁結嘅芡，跟住咧佢一陣擺一陣，佢就會水汪汪嘅。係啊。嗰啲我哋咪叫射水射芡咯，佢仲要落咁多洋葱，你睇下幾大膽，洋葱又係出水嘅，但係佢呢度冇啊，個芡係咁就係咁啦，唔會水汪汪嘅，火猛手快，同埋落嗰下芡落得好盡，所以我咪考佢師傅就係呢啲咯。如果一出到成碟好似上湯菜咁，我就廿鳩幾個字嘅粗口，我正，啱唔啱？我最困惑、最苦惱嘅地方就係呢啲，樣樣都想點，樣樣都想試下。呢度就咁目測，起碼要嚟多3、4次喎，大佬，如果咪試唔晒喎。呢啲我哋想成日講就係呢啲就叫家的味道，佢唔使好複雜嘅嘢，普普通通，但係你可以就咁樣嚼幾碗飯，即係穩穩陣陣、安安樂樂食餐飯嘅呢啲。我好中意呢啲餐廳。係咪3代人啊？30幾年。細個嗰時都係比較抗拒，都話睇到爸媽都咁辛苦，自己都唔係好想做。係，但到咗自己出咗社會之後，社會太過現實啦，係，所以自己都係低下頭翻嚟幫幫手。多數阿媽做嘅。以前就係佢哋兩個結婚個房嚟嘅，然後就拆咗就再重建做餐廳啦，做茶樓啦。咁就知道好唔好食啦，值唔值得推薦啦。咁啱啱同老闆啦，咁啊2代人傾偈啦，咁開咗30幾年家庭式嘅餐廳啊，2公婆做，而家到個仔都可以接受啊！呢個係我聽到好開心嘅一件事，因為有一樣嘢我哋好尊重嘅叫傳承。呢啲咁嘅家庭作坊反而令到我哋有驚喜，係食得出家嘅味道，真係好開心嘅一餐飯。就坐喺佢屋企嘅廳嗰度食，真係私房菜過私房菜係嘛？咁樣。呢個真係好滿意，嗰種感覺又好舒服。我哋對呢間餐廳嘅評價呢，就係我會再嚟，仲要嚟多幾次食勻佢張餐牌佢。好啦，品城記下一集見。